欢迎各位又全面进场。如果你是喜欢我的节目呢，希望你可以免费订阅我的频道。多谢大家的支持。今日话说呢，路透社就有消息传出啦，话中国是正准备从美国进口3100万吨的农产品啊。咁表面嘅原因啦，就係话要增加国家嘅粮食储备，以及呢就係要履行中美首阶段嘅贸易协议当中所设落嘅条款。只不过呢，唔少人就质疑啦，中国突然之间买咁大量嘅农产品啊，到底係咪出现粮食危机嘅先兆啦。我哋首先一齐嚟睇下到底中国买啲乜嘢嘅农产品先。根据路透社嘅消息就报道啊，中国呢係计划购入1000万吨嘅黄豆、2000万吨粟米同埋100万吨嘅棉花，以确保咧民众生活所需啊。另外有消息仲话咧，中国当局啊仲打算增购100万吨糖同埋咧200万吨黄豆油。咁到底点解中国要咁大手咁样购入相关嘅农产品呢？根据三名熟悉中国政府政策嘅消息人士就透露啦，话农产品嘅价格咧，其实就是因为目前全球大流行的疫情而遭到压低了，使到中国能够以非常便宜价购入来自美国的黄豆和粟米。目前仍然是未定得到购入的时间，需要视乎市场价格而定。消息人士还说这个是三赢局面，一来中国粮仓的粮食就能够释放库存，二嚟咧，亦都能夠協助得到北京當局啊，完成中美貿易首階段協議當中嘅份額。三嚟咧，嗰個價格真係相當理想啊！咁而根據數據顯示啦，中國向美國購買嘅粟米同埋黃豆總值啊，即係而家增購呢個部分啦，就係約62.5亿美元噶。咁而首階段貿易協議當中，佢規定嘅係要買幾多錢咧？就係第一年125亿美元。咁即係话呢，占咗差不多係一半嘅份额㗎啦。咁到底呀，中国突然之间咁大手笔走去扫货，佢係纯粹为咗尊重呢一个嘅合约精神啦，抑或係另有玄机呢？我哋就可以从中共嗰啲干部嘅发言呢，係可以得到一啲嘅蛛丝马迹㗎。首先嘅就係喺今年年初1月7号嘅时候啦，中国农业部副部长韩俊呢就曾经讲过啦，话中国农产品的进口都有全球配额的，中国是不会为了单一的国家而作出调整咁话。故此当其时有很多的评论都质疑噶啦，既然间你中国是讲得咁明白，就话不会为了单一国家，即是美国啦，嚟到去调整呢个全球配额的话，咁到底你怎样嚟到去实现中美首阶段的贸易协议啦？因为当中就规定了中方是必须增加进口美国的农产品的。即是已经是说过了，刚才就是要买120几亿美元的货品的，只是农产品。好了，现在卒之一买就买62亿了。到底他为什么要这样做呢？我们看回当时他那个所谓全球配额是多少。2020年那个粮食进口配额，只是说粟米，就说要买720万吨的。但是而家一买咧，就买2000万吨啦，喂，远远系超过当其时所定立嘅全球配额嘅。好啦，我哋又再睇下啦，去到呢一个嘅3月3号嘅时候，即系咧当其时武汉就已经封城咗成个几月啦。但系咧嗰啲农民啊，嗰啲农村啊，仍然就系各地都系各省嗰啲咁嘅村镇都系封闭噶嘛，因为咧就防住嗰啲嘅疫情啊，传到落去农村就医唔到嘛。所以咧，好多農村鄉郊嘅道路咧，都係俾挖泥機挖爛咗啦，或者係搬一啲巨型嘅磚頭咧嚟到去下封住咗啦，或者咧就係派人咧24小時駐守，唔俾村外嘅人士進入噶。好啦，當其時咧就已經咧有一啲嘅風聲傳出，就話喂嗰個春耕係搞唔掂，到3月都未曾開始嘅話咧，分分鐘會出現糧食危機。嗱，卒之咧去到3月3号嘅時候啊，中共中央應對疫情工作領導小組咧，就發布了一份通知。咁呢份通知的標題咧就叫做《當前春耕生產工作指南》，咁就明確咁樣要求各省市自治區要不失時機咁樣找好啊春季農業生產啊，奪取糧食同埋農業嘅豐收嚇。咁即係話當其時咧就已經相當緊張噶啦，就同年初嚟到去相比啦，就話要找緊呢個春耕啦，因為實在咧就係荒廢咗太耐啦嘛。本来个春耕不应该去到3月份才开始的。
咁但係由於好多上下游嘅配套都未到位啊，比如話呢一個嘅農藥嘅運送啦、化肥嘅運送啦，或者係耕作出嚟嗰啲農產品點樣送到去市場咧，啊，都完全係處於一個停擺嘅狀態。好啦，咁當其時咧就已經出咗呢一個嘅文件啦喎。好啦，咁一直咧去到4月20日啊，即係今個禮拜一嘅時候啦，農業部嘅另一位副部長于康振就話啦噃，全球大流行嘅疫情迅速咁蔓延啊，為國際農業貿易同埋市場帶嚟咗巨大嘅不確定性啊。咁如果疫情繼續蔓延同埋升級落去嘅話啦，對於國際糧食貿易同埋生產嘅影響啦，肯定係會惡化噶，並且可能會引發出新一輪嘅糧食危機添。因為有啲國家喺個防疫過程當中採取貿易抑制措施，阻礙咗原本嘅正常貿易供應鏈，連帶咧就造成咗一啲主要糧食嘅價格波動。咁佢呢一個描述咧都係客觀嘅嚇，因為有啲國家事實上佢就係嚇，即係對於出口大米咧，佢就增加咗個配額響處啊嘛。比如話越南就已經係咁做啦，嚇泰國甚至乎一度啊仲限制雞蛋嘅出口添。咁呢一位農業部副部長于康振啊，其實佢個預測都係相當悲觀啦。佢仲話有可能啊會出現新一輪嘅糧食危機添。咁實情喺中國咧就出現咗兩件嘅農業大事噶。第一就係呢個非洲豬瘟嘅復辟啦。嗱，呢個非洲豬瘟咧就使到大陸嗰啲嘅豬群隻數咧係削減咗至少四成噶啦，並且咧仍然喺個蔓延當中啊。咁啊，自從3月份開始啦，嚇大陸就報告咗13宗嘅非洲豬瘟新病例。咁啊，呢位副部長就話啦，當嗰啲豬隻係被運輸嘅時候咧，非洲豬瘟嘅風險就會大大增加。咁所以大家都會預期得到啦，非洲豬瘟嘅疫情咧就唔會喺短期之內啦係減退嘅。因為當整個中國都開始復工復產，整個嘅物流運輸都開始恢復嚟到去運營嘅時候啊，咁嗰啲豬隻肯定嗰個運輸嘅情況就比以前更加流暢噶啦，咁只會係有增無減嘅啫。嗱，咁除咗非洲豬瘟以外啦，原來根據中國農業部嘅公佈啊，其實咧中國仲出現咗一個叫做小麥條瘦病啦，就係近呢十年最嚴重噶。咁啊，用翻大陸嘅術語咧，就即係話十年一遇咁嚴重噶啦。咁到底乜嘢係為之小麥條瘦病咧？嗱，佢主要咧就出現喺小麥嘅葉片上邊嘅，其次咧就可以喺葉鞘啊，或者係嗰個嘅嚇亨杆嗰樹啊，即係個禾杆嗰樹咧係揾得到嘅。咁佢到底係乜嚟嘅咧？佢就好似咧嚇將嗰塊葉啊就擺喺個車衣機嗰度咧嚇，好似等嗰啲咁嘅針扎咧係車過一樣，咁啊變成咗一條虛線咁樣。個虛線上邊又有啲鐵鏽咁樣嘅顏色嘅，咁所以佢咧就叫做小麥條瘦病啦，即係鐵鏽個瘦啊。啊，咁但係咧，當佢呢一個小麥長大以後咧，佢嗰啲咁樣嘅鐵鏽跡咧，嚇嗰啲顏色啊，就會變成乳黑色噶啦。咁所以咧，呢啲小麥其實就係唔食得嘅。咁呢個小麥條瘦病咧，就係出現咗喺中國十年最嚴重嘅情況嚇。咁到底有幾嚴重咧？嗱，目前中國咧就有3.3亿亩嘅小麥田嘅。咁已經咧係有1,300万亩嘅小麥田咧，係遭到呢一個嘅小麥條瘦病所影響噶啦。咁啊，根據呢個中國農業部所講啊，就話呢個小麥條瘦病咧唔係近年先出現嘅，而係一種常發嘅病害。建國以嚟咧就已經有相關嘅應對措施噶啦。咁啊，國家同埋各省咧都有相應嘅技術規範啊。咁啊，從呢個病發範圍嚟到睇啦，目前發病嘅面積就相對較少。但係亦都要引起高度重視，做好防控啊，以免發病嘅面積咧繼續擴大嚇。咁所以咧就無怪乎呢個中國突然之間啊要向美國埋手啦，一下子咧就買咗3,100万吨嘅農產品啊，所佔嘅金額咧就係嚇本年度所需求嘅一半啊。咁大家都知道啦，嚇中美貿易嗰個嘅首階段協議其實唔單止係叫你買農產品噶嘛，咁其他方面嗰啲產品啊，中國又買咗幾多咧？似乎啊，嗰個嘅進度都仲係非常之遲緩喎。今日就已經係4月啦。咁農產品你買一半，其他嗰啲你買咗一半未啦？咁顯然咧就係未啦。咁所以到底中國係咪真係純粹為咗履行呢一個嘅合約精神走去買貨，抑或係佢自身根本上有需要咧？咁啊，大家咧就可以去判斷一下啦。更何況咧就係啊，中國嗰啲所謂嘅糧倉。點解每次一走去下查下到底有冇糧食嘅時候，就會發生一啲無厘頭嘅大火咧？咁到底嗰個糧倉裏邊有幾多嘅糧食儲存咧？係堅定係流嘅咧？嗰啲數據咁，而且根據預測啊，中國今年嗰啲農作物咧係會豐收嘅喎。咁突然之間又從美國購入咁多嘅農產品翻去中國，
咁岂不是啊會對嗰啲嘅農民造成一個惡性嘅競爭啊？對於個市場價格嘅衝擊係非常之大嘅喎。咁到底中國係什麼葫蘆賣什麼藥咧？咁到底啊係真係農產品將會豐收，然後啊又從外國購入咁多嘅農產品翻中國囤積，有其他嘅盤算啦？抑或係呢一個豐收嘅預測係流流地，所以就要買定先啦？咁呢個就需要更詳細嘅觀察先知啦。好啦，呢一節講到呢度先，多謝大家收聽，拜拜。